嗱，今日客人就話今日落機喺香港翻去倫敦啦，又過個聖誕咁啊！我而家同佢 check 下間屋有冇頭暈身㷫啊，啲燈有冇跳過？因為我哋之前整過晒啲跳掣，而家冇問題啦，全部都着晒啦。咁呢度有個 lift 㗎，哇！呢個掣好舊啊，呢個古董掣啊，呢個 lift 嚟嘅，一開 lift 咧咁啊可以上出門口㗎啦。咁就呢度又係做咗個鋁塑板，但係咧我就估唔到佢可以升到咁高，我淨係做到呢度啫。如果我再做高啲咧，嗱，大家見唔見到嗰啲濕氣咧係由個地底嗰度，呢度係地底嚟嘅。咁呢度有一件鋁塑板就冇問題啦，成件黐到上嚟呢度啦。咁呢件成件都係鋁塑板嚟嘅，又係做咗4年咧，係冇油翻藍色乳膠漆，就完全冇事。咁呢件咧就係上年嘅聖誕做嘅。咁咧就佢當時濕係濕呢度啦，咁我就做咗呢個高度。咁如果我再做高啲咧，咁其實咧係會完全睇唔到嘅。咁另外呢度有一件咧，就係我翻批檔，呢度有個三角位，呢度黑晒嘅。咁而家呢度咧就個批檔嗰個痕都見唔到啦，就係一個三角形嘅。嗱，呢度有件鋁塑板啦，呢度係石屎嚟嘅。咁我做咗個批檔，而家油翻乳膠漆都係完全睇唔到個痕啦。咁如果唔係咧，呢度黑蚊蚊嘅。咁另外有一個咧就係呢個窗邊，呢個窗邊係黑得好緊要嘅。咁我就黐一件鋁塑板，打條門膠。嗱，大家見唔見到3mm厚嘅？咁呢度上邊又係黑晒嘅，咁又黐一件鋁塑板。但係我個邊咧好奇怪嘅，就係嚟到呢度同埋呢度嘅啫。咁啊批檔批咗就唔係好覺嘅。咁呢件鋁塑板就做咗呢度啦，咁但係呢度仍然滲水咧，就係喺個上邊滲。咁上面滲嘅時候咧，就係街上面係馬路，行人馬路嚟噶嘛，所以其實個業主都整唔到啲咩嘅。咁我就呢度冇黐咧就會咁樣啦。嗱，如果呢件唔黐嘅話咧，成幅牆咧就會好似咁樣嘅。咁黐咗之後咧，我哋都知道漏水嘅，但係我哋會唔會拆呢塊板？唔會噶嘛。我哋就算整漏水都喺樓上整嘅。嗱，呢度咪樓上街啦。嗱，呢度一出去咧就係。一般嗱，呢度有條樓梯上咗就係街嚟嘅，就係車路嚟嘅。呢個就係地下啦。咁所以有時啲漏水唔係話個業主想整就整，呢度係應該係政府上邊嗰啲，政府唔整都冇計嘅喎，因為佢呢度係喺個街嗰個馬路嗰度咧，落雨滲落嚟嘅。好明顯濕嘅呢度。咁但係呢度咧係完全冇問題，因為做咗鋁塑板啦。咁所以。唔係話做咗鋁塑板之後咧，有漏水唔理，有漏水都可以慢慢嚟，但係起碼咧唔需要擔心佢會成埲牆咧甩晒，跟住成地都係一粒粒。咁我哋會跟進翻漏水，就話可能寫信俾政府睇下 council 做唔做啦，或者個大業主跟唔跟進啦。但係搞得嚟咧，有啲唔理拖下3、4年、4、5年係咁樣嘅。咁但係起碼保護到呢啲家私啊，或者啲電視機唔會漚晒啲濕氣出嚟啦。如果唔係，大家諗唔諗到之前咧喺個地腳嗰個位置咧，全部咧係成地都係咩咧？好似呢度咁咧，成地都係咁樣嘅，係1年1次喎，1年發生1次喎。但係呢度嘅地底咧係大業主都話冇辦法整，佢哋唔想使太多嘅錢去做一個地底嗰個即係上升濕氣啊。咁呢個就係一個好見效嘅，同埋都幾衞生嘅一個方法嚇。咁如果我相信我下次咧，我攞個經驗咧，我就會黐高啲，起碼我黐到嚟呢度。好啦，咁啊呢度檢查完之後咧，就熄翻燈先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會睇翻上邊嗰層啦，嗰啲暖氣啊。暖唔暖啦？因為個客人一落機咧，就要確保嗰啲地暖啊，全部係 work 嘅。咁呢度又係4年前幫佢做咗啲油漆啦。咁有件鋁塑板咧，就係成埲牆都係鋁塑板嚟嘅。咁我有理由相信後邊仍然濕嘅，因為後邊係水喉通道。上樓上嘅水喉咧就喺呢塊板後邊嘅，但係咧經常漏水嘅。咁我懷疑後邊都係濕濕地嘅。因為睇地腳就知㗎啦。
嚇。咁而呢啲濾塑板咧，其實戒完啲玻璃膠咧，其實可以攞出嚟再重用嘅。咁應該冇問題啦。啲暖氣有嘅 ，OK。咁啊，同佢掛翻啲畫，呢啲重新同佢掛嘅嗰陣時。Okay, it's still cold here. Not bad, right? Yeah, but better. Okay. 嗱，呢個扶手咧就同佢整咗4年，甩都冇甩過。之前咧係佢用啲好差嘅膠質啊，咁啊而家用啲，哇！真係一啲都唔甩喎，我真係覺得幾好啊！再睇埋呢個先，睇埋個 boiler， 睇下有冇跌水壓先。個巴數咧就係 OK 嘅，正常嘅，即係高過呢個，但係有高過呢個第一條虛線，但係低過 maximum 嗰條線，咁樣安全嘅可以用。OK，咁我走啦，檢查完之後。